瘤。咁疫苗咧，主要係愛嚟，當然係預防流行性感冒嘅病毒啦。咁就一般嚟講咧，有兩大類嘅，一種咧係注射嘅，就那個流感嘅疫苗裏邊嘅嗰個病毒已經係死咗噶啦。咁另外一種咧就係噴鼻嘅，噴喺個鼻腔嗰度。咁嗰個咧係都有活嘅病毒嘅，不過就即係已經冇咗個發致病性咁樣樣。主要有呢兩種。咁佢基本上咧有甲型、乙型嘅流感都放咗落裏邊嘅。每一年咧世衛都會建議唔同嘅病毒放入嗰個疫苗裏邊嘅，一般係三至四種，因為每年咧呢啲流感病毒都會有變種啦，所以佢會因應嗰一年嘅預測咧放唔同嘅病毒入去。大部分人注射咧，當然打針個位置有少少痛，呢啲都唔出奇啦，亦都在所難免。咁一般嘅不適係好少嘅，可能係針口位持續有一兩日稍為痛啲啦。有啲人咧好似一個演習咁啊，真係好似遇到流感咁，有叮咁多，可能周身肌肉痛啊，好輕微嘅發燒啊咁。不過一般咧食下啲止痛退燒藥，少少都已經可以控制到，甚至唔使食藥，好多人個反應好少嘅啫。咁就有一個特別啲嘅症狀咧，就要關心一下，就係、是、有一個好罕有嘅叫吉巴氏症，意思即係啲神經線麻痹。咁呢個出現個機會好少嘅，即係大概一百萬人之中咧接種咗一百萬人，可能有一個啊兩個啊咁樣出現呢啲，咁但係個機會係微乎其微啦。相比之下咧，香港每年都有幾百個人可能係因為流感或者引致嘅併發症致命嘅，咁所以相對個風險係出現併發症係好低好低。吉巴氏症咧係一個神經線出現一啲麻痹嘅症狀嚟嘅。有陣時會手指腳趾好似少咗感覺啦，或者咧特別係啲肢體會冇咗力啊，即係手腳會冇力啊，甚至偶然會影響埋呼吸嘅肌肉都冇力，即係唞氣會出現辛苦。咁呢個咧大部分人咧都係有陣時係感染咗一啲病毒之後引起嘅，係屬即係自然嘅感染之後引起。不過好偶然咧係打咗預防針，流感預防針都會引起相同嘅。類似的症狀，那個呢但是出現很罕有的，即是大致上100萬才有一個。